15% 咯，個正常呼吸得翻。我咁樣喎，你細佬上山差啲死，你竟然死喎！係啊！我諗所有認識我嘅觀眾朋友都知道我係一個非常之熱愛運動嘅一個人啦。如果咧我要稱呼自己做運動健將、極限挑戰冒險家咧，我都覺得係當之無愧嘅。從來冇諗過呢個病係會發生喺我身上，甚至有生危險啊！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嘅哮喘。哮喘係一種由氣道周圍發炎同埋肌肉收緊引起嘅疾病，會令到患者呼吸困難。當中症狀可能包括咳嗽、喘息、呼吸急促同埋胸悶等等。你哋知唔知我幾時開始有哮喘問題？第一次24年啊！係咯，呢1-2年嘅事係突然間由2年前嘅一晚開始，而我係由細到大其實都冇出現過哮喘呢個問題咯。嗰一晚係我同玉橋啦、子學生佢哋去練車，因為我哋即將去台灣環島，凌晨2-3點橫風橫雨嘅，跟住踩完翻到去瞓覺啦。瞓覺嘅時候就突然間咧 feel 到我個氣管咧好似原本我個呼吸嗰個範圍咁大啦，個氣管突然間好似 feel 到咁樣。即係好似你平時支飲管好粗，你就可以吸好多，但如果變到好幼嘅時候，你係吸極都吸唔到咯。原來我好驚啦！你當我覺得好似係得翻可能30%嘅範圍啦，得翻30%嘅氣係啊！口度。我即刻起身啦，跟住佢當時即刻斟水俾我暖水，係咁灌啦，唔 work 嘅。我係好似唞咗好耐起身，我就好驚啦，因為我第一次有呢個感覺啦，完全係有咩藥都俾晒我食咁滯，都冇用咯。佢都唔會無啦啦有氣管藥噶嘛，無啦啦。你嗰時俾咩維他命 C 啊？但第二朝我就唔得啦，即刻同媽咪講，因為媽咪都係有哮喘嘅經驗嘅對象，然後我就即刻去見我媽咪個醫生，咁樣開始嘅。所以嗰陣佢去環島，有我哋勁驚咯。嗰陣我甚至同佢講話不如推遲啦，但我當時係覺得好 mild 咯，其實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啱嗰下啫。第一次去見個醫生啦，我而家發現咧哮喘藥咧係有分好多款嘅。當時佢開咗一款氣喘藥俾我，就 OK 啦，可能傍下身啊，可能吸翻1-2個月啦咁樣啦。但當時我覺得好 mild 喎，其實我覺得自己冇咩事啦，我係冇跟足每晚都吸嘅。嚇！即係醫生叫你。我冇啊，我覺得我好翻少少，跟住然之後我就間唔中緊急先吸。但係醫生係要你每一晚都吸嘅。係啦，其實嗰陣佢叫我即係類似控制個狀態、控制個病情。但因為我當時係覺得其實好似間唔中感冒咁樣啫，咁需要時咪吸咯。我就攞住呢個哮喘藥，經歷咗環島啦，冇事嘅。醫生開咗藥俾我之後，好耐冇再發作過嘅。even 我成個環島環晒，我都好似冇事嘅。然後去到真係再差咗少少咧，就係大半年後嘅富士山啦。我哋攻頂，我哋上富士山。上富士山你有吸過嘅？有啊，你唔睇我啲片嘅？我平時你煮咩餸我都記得㗎喎，你做咩啊？好耐咧條片。你細佬上山差啲死，你竟然唔睇？我有睇條片，但我唔記得你嗰陣有啫，我睇翻咯。其實真係好好彩咯，係啊， call 直升機死死啊！真係要死㗎！係啊。跟住之後咧，間唔中有時夜晚好夜瞓啊，嗰啲就會有啲唔舒服，咁都係吸翻同一隻氣喘藥啦。去到佢生日，啱啱3月，全家一齊去咗梅窩度玩。前一晚，如果大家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時候，或者 follow 我 IG 咧，就會知道我有隻飛碟叫 Freebie 1027，咁隻 Freebie 1027咧本身係一個我認為係唔靚嘅圖案嚟嘅，咁我好想改造佢啦，幫佢改頭換面啦，我就買咗好多支 marker， 我係想係喎，記得嗰啲油性嗰啲啊，好大陣味嗰啲，我就喺間房度，我要幫你改造啦，咁嘅心態啊，我韞咗入邊可能4至5個鐘，最後完成咗個傑作啦，好開心啦，又 po 咗上網啦。然後去第二朝，我哋搭咗船去到梅窩，我 feel 到係咧好慢咁樣。去到最後咧，我認為15%咯，個正常呼吸得翻。所以你先至覺得要即刻去醫院。係啊。個感覺係點啊？即係你每下吸都好似人捏住你。捏住都呼吸得好啲啊，好窄咯，真係好似粗飲管同埋好幼嘅飲管嘅分別咯。你用盡全力啜，但都只能夠經過嗰條好幼嘅管上嚟嗰個感覺咯。都幾恐怖。如果戴氧氣罩，但係佢唔得啊，因為個管收窄，你係需要有啲嘢。其實幾多？除非你伸隻手入去壓開個氣管，我哋應該得咯。即係你本身係好勁嘅，真係。Yeah，of course，我梗係好勁啦。嗰啲叫咩肺容量？係我個肺唔係肺，純粹係個氣管收窄咗。我深呼吸20次就有1次係吸得入咯。
我仲以為我生日即係好似令到你好唔開心啊會。點解唔開心？咩事咧？我咁樣喎。唔係啊，嗰陣時我唔知道哮喘係點啊嘛，純粹我覺得你都係嘅，我就好翳悶咯。係啊，因為佢一路都冇講自己係係佢唔想有。跟住又喺度即係好似狀態好你會覺得佢嗰日好似係攰攰地狀態唔係特別好，但係唔知道原來佢一路都唞唔到氣咯。係，我係 last minute 先講嘅，搭船出去啦，又要花好長時間啦，佢陪我去醫院啦，塞車喎，咁佢就喺隔離咁撳住電話咁樣望住，點啊你？跟住我就望住後前面啲車度，跟住我開曬窗度。但係其實咧，真係其實我哋係冇辦法聯想到嗰個唞唔到氣嘅感覺。好難㗎。係啊，聯想唔到㗎。因為就咁睇你個樣，即係唔會嗰種如果你好痛，你都會表現出你好痛好痛。但係你嗰種唞唔到氣，其實我哋係想像唔到究竟有幾辛苦咯。就係經過咗嗰次之後，我就知道幾緊要啦。重點要嚟啦，我要講重點啦。去到醫院真係見咗嗰啲臨床嗰啲醫生。當時個醫生問我隻藥唔係每日都吸嘅咩？嗰一刻我就知衰啦。佢嗰陣醫生唔係叫佢每日吸嘅咩？係啊。當時喺醫院聽完醫生講之後，我先發現原來嗰隻藥係要每日都吸，一日一次嗰隻，其實好容易跟嘅啫。如果當時喺早期有定期跟足嘅話，我都幾肯定唔會出事嘅。所以嚴格嚟講，我係完全低估咗呢個病。係啊，嗰個係防止氣喘藥，係為建立 foundation 一個預防作用嘅，佢係一個。因為你唔了解呢個病，亦都唔知幾嚴重。零知啊！我係嗰日喺醫院咧，我就有驗血嘅。驗血咧，佢驗到我對貓毛係最頂級嘅， 7級。最敏感係貓毛，跟住媽咪都係係啊，跟住就係狗毛。咁 Marker Pen 個 level 係幾多？我而家發現係仲嚴重過貓咯，因為我有一次去一個工廠大廈啦，然後嗰層咧咁啱唔知整緊啲咩工程，好多天拿水味，我即刻半分鐘裏邊已經覺得有少少唔舒服，要即刻走。當時喺醫院嘅醫生咧，佢就開咗唔同嘅藥俾我啦，佢就叫我好乖咁樣每晚都吸食足藥，我真係重視呢件事啦，我真係好驚啊！跟住佢而家又開定一啲藥俾我，經過年幾兩年嘅時間，我就開始知道自己個身體嘅狀態點。其實呢個哮喘我真係學到好多嘢，我學到嘅係我認清咗自己嘅渺小啊，嗰種我平時會覺得自己可以做到好多嘢啊，好強大好勁啊，但係你去到嗰個 moment 你連一啖氣都吸唔到。經過呢件事我係發現我係真係一個好多事情第一時間我係諗住自己解決先嘅，更加學識嘅要識得依賴身邊嘅人咯。即係如果你哋有睇過我上年嗰個 presentation，你就知道有件咁嘅事啦。永遠去到最後真係搞唔掂嗰陣先至揾人哋，但當時已經係好嚴重嘅狀態。即係梅窩嗰次，你應該一早講，而唔係喺湖邊自己攤喺度嘗試吸氣咯，係咪？我請你哋過嚟安慰我。如果去用個比喻嘅話，我會覺得對抗呢個哮喘咧，就好似玩緊一啲團體運動，好似打排球咁樣先算啦。首先根據醫生安排嘅療程咁樣去用藥咧，就好似永遠都唔好 skip 練波咯。定期練波就好似定期吸哮喘藥，打好基礎，保護氣管就可以避免發作啦。如果以打比賽嚟講，就係你必須要了解自己個身體嘅狀態，了解個對手係咩操作。個對手就等於有啲乜嘢會 trigger 到你哮喘，你要了解呢個對手佢會點樣去攻擊你。即係嗰啲咩賽前分析嗰啲。係啦，呢個對手係會使出貓毛嘅、塵蟎嘅、夜瞓嘅、化學氣體嘅，呢啲有好多唔同嘅3點進攻咁樣先算。先啊，即係你要知道佢會，你要知道佢嘅血鬼術係點樣。啱啱睇完。你要知道12鬼月發生咩事，越大就越清楚一個人嘅能力有限。如果你哋好似我咁確診咗有哮喘呢，等我 share 呢個 ACT 哮喘控制指數俾你。無論你係初期定係已經確定咗有哮喘都好，你哋都可以用呢個 ACT 哮喘控制指數測試，簡單嘅紅綠燈概念去幫你了解同埋控制情況嘅。如果覺得唔得嘅時候，你就去睇醫生。首先第一步 keep 住去 check 住自己嘅狀況，有少少問題覺得唔得嘅，睇醫生，及早求醫。屋企人、朋友，所有你身邊你重視或者你信得過嘅人，你應該要俾佢哋知道你有呢個病。一啲好重要嘅關頭，佢係 back up 你，呢個係非常之重要。由3月開始見完醫院嘅醫生，去到而家呢，我係開始有效咁控制自己個病情。因為嗰次之後，我係了解咗自己嘅身體好多啦，亦都有跟足醫生嘅安排去做啦。當所有嘢都喺自己控制範圍之內呢，咁你就唔會好似我當時咁焦慮，係一個正面嘅態度嚟嘅。即係希望呢個經歷分享咗俾大家之後，你哋對哮喘係會有一定嘅概念，亦都唔會再驚。拜拜。